Hello， 大家好，我係灰佬。呢個係 Lena， 大家睇個標題都知道啦，就係 Lena 咧會帶我玩一日啦。因為畢竟 Lena 咧已經嚟咗無厘頭斯，差唔多1年。即係過程當中咧，亦都可以訪問下你嘅。上次訪問唔成啊嘛，陰公上次我哋真係就係死啊！咁我哋已經嚟到第一個地點啦。咁呢個地點係 Pear Bear Beach， 咁呢度就係好多遊客啦，同埋星期六日嘅時候咧，本地人都會嚟呢度野餐啊。平時就呢度附近你會見到好多人都係搭曬營，同埋佢呢啲 setting 係好 professional，即係有晒燈啊，有晒音響咁樣嘅。我知道你真係住附近，因為頭先都行過嚟啊嘛。咁所以你自己都真係經常過嚟呢邊嘅。放狗嘅時候都會咯，因為其實呢度冇乜地方可以放到狗嘅，所以行嚟行去咧都係嗰啲位。同埋我頭先咧過嚟嘅時候都好得意，有見到咧非洲大陸嚟嘅女性咧點樣判別咧？因為佢哋頭先將成包米或者成包糧食咧擺咗喺個頭度喎。喂，呢個我冇見過喎。你冇見到啊？哦、我哋啱啱都係第一次見到咯，見到佢哋經過咯，有少少見到我哋係新面孔咁樣咧，跟住佢哋有少少打招呼咁樣咯。原來佢係歧視啊 ，sorry， 我太善良啦，完全判斷唔到啊！判斷唔到，係啊，我以為佢係 nice 嘅喎，原來佢係笑緊我哋嘅。咁我歧視翻佢用頭拎嘢先，頂。Hello，Bonjour。Where you come from? Japan? Yeah。就係水咯，好似唔會話唔好味嘅，即係比較清淡啲咯。其實點解當初會無啦啦過嚟呢度生活嘅？咁我本身係好想去 working holiday 啦，嗯但係咧就好冇諗過咧，自己都未去到 working holiday 咧，就已經有一段穩定嘅長期關係啦。我覺得如果我自己咁樣走咗，一定呢段關係就完㗎啦。所以我諗緊咁既然都係咁，不如去法國 working holiday 啦。係因為你男朋友本身係法國人。係啦，咁我諗住應該咁樣就會順利啲，應該 OK 嘅。但係點知咧，呢成年嘅經歷都係好凄慘。即係你覺得法國唔係太適合你。係啦，所以後尾去到就算已經係有 working visa 可以下年都繼續留低嘅時候，我都覺得好似唔係咁開心。咁啱呢個時候，男朋友咧就話公司有機會可以俾佢哋嚟無厘頭斯呢度開展佢哋新嘅 project。掙扎咗一輪之後就諗緊，橫掂都唔開心，咁點解要夾硬留低呢？就為咗個 working visa， 咁不如就算啦，就選擇咗嚟呢度啦。但係其實嗰陣時係咩都唔知嘅，我係對於呢個國家係完全冇認知。齋聽過個名。係啦，我哋到埗嗰陣時就我哋第一次嚟咯。咁但係你會唔會長住落去㗎？定係你係之後應該都會去其他地方啊咁樣？我哋而家諗住就係可能會留多1年之後就可能翻香港唞下先，因為我想轉工，但係呢度係冇乜呢一個工作嘅機會。就算喺呢度我揾翻我自己本行都好，但係嗰個人工都係極其低。因為我哋本身係一啲比較高收入嘅地區嚟到一啲相對低收入嘅地區做嘢呢，係會有啲心理唔平衡，同埋重點係呢度啲嘢都唔平咯。因為我自己本身做幼稚園啦，跟住前2個禮拜我都有收到間幼稚園有俾 offer 我嘅，即係無厘頭斯㗎。係啦，即係你都有嘗試喺度揾下工。係佢揾我嘅呢個就，因為我自己本身而家就搞緊 animal rights 嘅 project 啦，即係我希望可以到校去教啲小朋友唔好虐待動物啊，因為你都見到呢度四周圍都係流浪狗啦，啲人又會打啲狗啊或者係蝦佢哋啊，所以我就搞咗呢個 project。但係同時間就呢個學校就揾我，因為佢係一間新嘅學校，咁佢就零開始啦，但係佢一個人工真係好衝擊，因為呢度本身其實幼稚園老師呢，佢冇一個硬性嘅規定，你一定要某一張 cert 先至做到，最多都係你讀完中學之後就考一張 cert 咁樣樣，跟住就冇噶啦。哦，所以佢哋個人工都相對好低咯，係大概3000幾蚊港紙左右咯，最多都係月入。跟住同埋我又有呢個 visa 限制 ，working visa 都有限話要有幾多錢嘅收入先得咁，就大概5000幾蚊港紙啦。咁佢又真係開啱啱好呢個價錢俾我，佢1蚊都冇諗住俾多我。即係佢就純粹就係 working visa 嘅最低工資。如果即係你話淨係做1年，但係又做翻其實自己已經識嘅嘢，我會情願將呢個時間花喺啲更加有意義
嘅嘢上面，只係冇錢咯而家。係我想翻香港，即係揾到啲我想做嘅 entry level，儲一儲經驗之後，先至再諗下一步。下一步嘅打算係都係嘅。咁 Lena 你喺毛里求斯呢度住咗差唔多1年啦，有冇啲咩感想啊咁樣啊？我覺得呢個地方係，如果你本身喺外國做嘢，你有外國嘅收入喺度住，其實係幾舒服嘅。但係如果你係喺呢一度做嘢，拎呢一度嘅人工，其實我真係諗唔到啲人係點樣生活咯。因為其實呢度所有嘢都好貴，你根本其實同香港嘅價錢差唔多，全部嘢都係外國入口嘅，所以你每一次出去食飯啊，所有嘢都係好貴。唯一平啲嘅係租咯。咁除咗錢之外，其實環境啊，我覺得嗰啲都 OK 唔錯嘅，同埋啲人其實都幾 friendly 啦，因為始終佢呢度都係多元文化，即係有啲似香港咁樣樣，即係我哋有唔同種族嘅人啊，佢又有唔同嘅宗教啊。如果你話講唔好嘅點，就可能係安全上面啦，我覺得呢個都好睇地區啦。即係如果我似我呢度北邊咁樣，有搬嚟開始就已經有好多人係咁同我哋講啊，你哋出到家一定要記得要鎖好門啊，有人擒入嚟捉走你隻狗啊，因為我隻狗係發鬥啦，喺呢度比較少有嘅狗。即係如果你話我一個女仔，我唔會想再一次自己留喺即係路易巷嗰度，因為我都試過啊差唔多3-4點，我男朋友仲開緊門，我自己一個喺度等。但係開始見到3-4點之後，啲人開始收工啊，開始多人咧，咁妖魔鬼怪就出晒嚟啦，即係會有人跟住你啊，即係喺度望住你啊咁樣樣嗰啲咯。同埋因為呢度好多地方都冇路燈，所以係啦，所以你夜晚之後你就會覺得OK， 你都永遠都唔知你後面會唔會有個人跟住你。係啊，就算夜晚揸車都好危險啊！我完全唔係歧視啊，但係咧，因為呢邊啲人佢哋嘅膚色係偏黑啊，然後夜晚又冇路燈咧，係啊，所以你好容易好驚撞到佢哋，或者好驚即係見唔到佢哋。我覺得即係踩單車或者夜跑嗰啲人都係唔用燈㗎。係啊，同埋啲人醉酒駕駛嘅問題都幾嚴重嘅，我覺得。咁所以夜晚出街都真係好危險喎，因為你就咁過馬路，你都冇公共交通工具，即係平時已經係叫少㗎啦。你過咗5點打後更加少，但係啲人都係要出街，出街又飲酒的話，咁佢哋翻屋企都係自己揸車咯。所以星期六夜晚同埋星期日早上，成日都會聽到一啲致命嘅交通意外啊。咁如果呢度同埋歐洲比，你覺得呢度治安會唔會相對好啲啊？我哋喺巴黎嘅時候，我哋都唔係住喺有錢嘅區域，我哋都係住喺第10區，就係比較多 hipster。我都有試過朝早8點包到成隻粽咁樣，冬天走去翻工都會有人跟住我，呢啲情況都有嘅。但係我喺呢度即係俾人偷嘢嘅情況，我覺得少過喺巴黎。即係你巴黎，如果你要搭呢個地鐵，你都要膽戰心驚，死捉住你自己部電話，唔好企喺個地鐵門邊，咁啲人就搶唔到你電話。即係呢度嚟咗之後，我冇咁緊張，我覺得個人唔使擔心啊，會唔會今日出去就唔見咗部電話，聽日就唔見咗個銀包咁樣。總體嚟講嘅話，你就會覺得呢邊係可能好過巴黎少少。都比較少聽到話有人會搶咗，係啦，會拎咗啲嘢。但係如果你巴黎，我諗你擺低1秒就已經冇咗。好恐怖，好恐怖。Lunch 嘅時間 ，Lena 就帶咗我哋去食毛里求斯菜。你已經到咗啦，咁我呢個呢就係毛里求斯嘅咖喱雞，咁 Lena 呢個呢就係特別嘅醬係番茄做底嘅八爪魚，佢呢個好好嘅就係佢有送呢個炸蔬菜，跟住我男朋友呢個呢就係 Lena 呢個嘅 veggie 版。佢仲有側邊有啲應該係佢哋特色嘅茄子咁樣。係，上次喺嗰個 Casella 入面都有食過一個毛里求斯菜，佢都係會有呢種少少嘅半佢咩都有得俾你試下咯。係啊，佢呢邊嘅咖喱雞呢係有啲似清淡版嘅印度咖喱雞，佢冇咁濃厚，但係呢係健康啲、健康版咁樣嘅，有嗰個咖喱嘅神髓喺度嘅。原來你呢個汁就係嗰個毛里求斯嗰個汁啊！嗰係咪克里奧汁啊？即係嗰個，因為我上次都有食到呢個克里奧汁，呢個汁好歐洲我覺得。竟然唔係覺得亞洲？因為葡國有好多菜式咧都係會用呢個汁嘅，所以我食到呢個咧我就會諗起葡國嘅感覺，係。然後佢面頭仲有少少呢啲沙律喺度，同埋我發現咗咧呢邊啲米咧都係會用印度米啊。泰國太遠啦。不過呢度好彩嘅係，即係呢度啲人都中意食飯，所以你唔會話好難揾到啲我哋平時食開嘅嘢。
如果你仲有時間，你可以試埋嗰度啲印度菜，我覺得都幾好食。同埋我發現咧，因為 Lena 係住北部呢邊嘛，都好多白人咯，呢邊係會更加多元嘅。我哋西面呢邊咧係 local 多 local 咯，呢邊係會多白人啦，咩人都會有。其實我覺得毛里求斯嘅菜式咧，同埋佢呢度當地嘅克里奧語一樣啦，都係好 fusion 咯。即係其實都係唔同嘅國家嘅嘢，攞咗啲佢哋中意嘅精髓擺埋咗一齊咁樣咯。但係都好食。你有冇覺得呢度有啲咩文化係好震驚到你嘅？我諗係星期六日你會見到好多人真係會一齊喺沙灘附近，然之後佢哋唔係去游水，但係佢哋係去野餐咯。但係你如果喺香港啊，你會好少見到人同人之間嘅距離係咁近咯，即係啲人好中意傾偈嘅。但係你香港可能澳門你會約食餐飯，跟住點啊？翻屋企咯。但係呢度啲人係可能一見就係成日㗎啦，跟住你哋就真係一係好超啊，好少見到人係專心玩電話，就算佢哋玩電話，通常都係拍咩 TikTok 多咯。即係呢度啲人都幾中意玩呢個 TikTok 嘅。係。所以你覺得呢度人同人之間嘅距離近好多咯，即係比起城市，同埋可能因為個島好細，好容易會撞到你識嘅人咯。之後咧，我哋就去咗蔗糖博物館。呢間博物館前身咧係一座19世紀嘅糖廠。博物館入面咧都保留咗佢本身工廠嘅大量原始機器同埋設施㗎。好好啊！呢度咧仲有呢個中文嘅語音導覽。咁咧，佢呢度大人咧就係130蚊一個人。好好啊！頭先咧佢問我哋係咪 student 啊？應該話係。係咯，我太誠實啦。但係唔緊要，我而家暗爽，勁暗爽。入面嘅資訊咧都非常之多，其實佢有介紹一下毛里求斯呢個國家啦，然後咧都有講一講蔗糖嘅歷史。其實有一個沉浸式嘅體驗，我哋由呢個蔗糖嘅種植啦、製糖嘅流程啦，去到出口貿易咧，都有講到嘅。同時咧都有探討到呢個蔗糖產業咧，同埋毛里求斯嘅殖民奴隸制度等等。因為咧當年嘅奴隸嚟呢度咧就係為咗種呢啲甘蔗去製造蔗糖咁樣咯。因為入面嘅資料咧非常之詳盡啦，如果要講嘅話咧，應該條片都講唔晒。大家有興趣嘅咧可以自己 Google。我哋最期待咧就係最後咧係可以試食呢度嘅蔗糖啦，有好多唔同嘅款都好好味啊！點解好似飲酒但好似做嗰啲猥瑣動作？同埋門票係包埋飲呢個 rum 酒嘅，係可以無限飲咯。咁當然咧，我呢個弱酒纖纖嘅人咧就純粹試飲咗10零分鐘。10零分鐘咁咯。我哋嚟咗呢間叫做 Artisan Coffee， 呢度咧係冇 Starbucks 啦，冇最連鎖就係呢一間咯。我哋頭先就嗌咗 Ice Americano 啦。呢邊係完全唔興飲冇糖冇奶嘅咖啡，同埋而家係極曬咯，大家 feel 到，你已經大晒黑超啦。跟住咧呢個咧就係頭先入面應該期間限定嘅一個 Japanese Ice Cream 咯。其實就係糯米糍咯，試下好唔好食先。個皮偏厚，有啲似冰皮月餅。但係佢個味道係好食嘅，純粹係佢個皮偏厚啫。唔係重點係唔係好甜咯。我呢個唔係好甜，你哋嗰啲咧？如果我真係好亞洲人，嗰個真係唔係好甜嘅好食咯。係啊，同埋佢啲皮係煙韌嘅。但係如果要對比嘅話，我覺得香港嗰隻維記嗰隻糯米糍好食啲，我覺得我中意食嗰隻多啲。話好未完呢 Lena 就帶住我哋去一間5星級酒店叫做 Lux， 即係飲下 cocktail 啊，睇下日落啊咁樣咯，過下呢啲貴婦嘅 life。OK， 我哋快啲 cheers 嚟啦！我哋貴婦OK，we are rich girl。Cheers！ 今日係我嚟過毛里求斯之後咧，過得最城市嘅一日啦！即係今日我覺得自己係一個 city girl， 因為之前咧上山下海，我哋今日已經係用盡呢個九牛二虎之力咧。
喺毛里求斯揾咗啲相對城市嘅地方，係啦，因為其實你平時都好少嚟呢度噶嘛。因為呢度其實真係比較貴價嘅地方，同埋其實如果你話想揾翻類似嘅景，但係冇咁貴嘅地方，其實都有嘅。但係除非特別日子，就好似今日咁樣的話，我或者對上一次我生日就嚟過呢度咯。但係如果唔係的話，平時其實都唔會特登入嚟咯。雖然咧佢係毛里求斯嚟講算係高價，但係其實佢係香港嚟講係 normal price 咯，好似100幾蚊一杯咯。咁其實就係中環價咯。係中環。但係房價就貴啦。係啊，呢度幾錢一晚啊 ？Staycation 到底就3000幾，跟住差唔多。如果係 high season，應該就5000蚊不等。哇！真係貴，真係貴。等於呢度嘅人一個月人工喎，毛里求斯嘅消費指數係真係偏高。所以你喺度唔會見到好多 backpacker 咯，因為嚟親嘅一定係有一定消費能力嘅人，即係可能上咗年紀40-50歲，或者係成個家庭咁樣都有機會嘅，但係好少見到有後生嘅人喺呢度自己一個旅行。我見得最多嘅後生旅客呢係杜拜嗰啲咯。即係中東嗰邊，因為佢哋真係好有錢。你其實會唔會推薦大家過嚟啊？毛里求斯？我覺得如果你中意水上運動、極限運動就可以嚟咯。但係如果你話淨係想超的話，我會覺得巴厘島啊、泰國嗰啲比較適合咯。即係一嚟價錢上面平好多啦，二嚟其實真係近香港啊、澳門好多。如果你喺香港過嚟毛里求斯，機票坐底都要9000蚊，即係其實可以等於你成個去泰國嘅1個禮拜嘅旅費咯。所以如果你唔係話真係好中意潛水啊，去睇係啊，或者係一啲海底生物啊，咁如果唔係，我覺得可以考慮其他地方先。我都覺得其實毛里求斯係真係好靚嘅，但係佢絕大部分嘅靚咧係佢嘅水嗰度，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你話佢酒店啊，或者佢本身呢度嘅設施配套啊，我覺得同其他海島國家差唔多。如果呢個價錢嘅話咧，我覺得 CP 值又西未必咁高。過嚟毛里求斯嘅話咧，就要睇埋鯨魚海豚先叫圍翻條數咯。如果唔係嘅話，你齋過嚟度假嘅話，我覺得去其他地方好似差唔多感覺。我都覺。但係就可以打個卡咯，話自己嚟過非洲咯，可以。好似我咁，好似我咁。然後我哋晚餐咧就嚟咗呢間糖拌子食四川嘢，呢間都係 Lena 佢哋咧超中意食嘅一間中菜館啊，好期待啊！佢話超地道啊，好搞笑啊！佢哋即刻用晒呢啲紙巾，好驚呢個白色衫會污糟。因為佢嘅羊肉好食啊，完全唔騷啊，救命！因為我自己唔係特別好羊嘅人，但係呢個咧係我覺得任何唔中意食羊嘅人都可以食呢個，因為佢根本就冇嗰個羊味，嗰個牛冇羊咁嫩滑，但係咧佢個牛味都 OK， 都幾重牛味，同埋佢嗰個甜味做得好好，好好啊！我好中意佢呢種咧，完全唔會為咗毛里求斯而改變佢嘅口味，就係嗰個四川味。我哋私底下有傾過，就係其實 Lena 喺香港係唔會食四川嘢嘅，無啦啦，但係因為嚟咗呢度，無意中食到呢間嘢，愛上咗。呢間大推可以再。如果大家嚟毛里求斯旅行啦，跟住你食咗幾日非洲嘢，好想食翻啲中菜嘅話，呢間絕對可以嚟，而且價錢都唔好貴咯。呢度超旺咯，好多外國人咯。好勁啊！你都係，你哋都係，即係成張台得我識用筷子。啊，老闆，那個唐胖子就是你是不是？啊，對。唐先生，你過來毛里求斯多久了？我過來14年過來的。那這邊開了幾年？這裡是疫情過後開始的。哦，就開了4年了，差不多。4年了。加油，好好吃，好好吃。謝謝啊。跟住 Lena 咧就帶咗我哋嚟體驗毛里求斯嘅夜生活啊！我哋嚟呢間 club 咧叫做 Enjoy， 好得意啊！呢度嘅人咧，佢哋聽講嘅 style 咧，其實同我哋係好唔同啦，同埋地下咧都係呢種沙地啦。第一次體驗呢種咁有熱帶風情嘅 club，同埋最衝擊嘅咧係呢間 club 係冇年齡限制嘅，所以見到好多家長咧會帶埋自己小朋友過嚟一齊飲嘢同埋 high 咯。我真係好震驚啊！呢邊嘅人咧普遍嚟講咧都冇亞洲咁慢熱啦，所以大家咧都去舞池度好盡情咁樣跳舞咯。估唔到有生之年咧，居然可以喺非洲落 club 喎！喺呢度咧真係要多謝 Lena 俾呢個機會
我去體驗。同埋大家一定估唔到呢間 club 嘅結束營業時間，居然係夜晚12點，超早啊！喺我哋嗰邊應該係12點先出門啦，好多人都係。哇 ，good， hi， 哇，有牛肉啦、魚蛋啦，仲有呢個係肉圓啊，跟住仲有呢個燒賣，我哋可以一齊 share 咯。耶！但唔係講笑，真係幾好味咯，尤其是飲完酒食一食呢啲咁重口味嘅點心，正啊！嚟咗無厘頭先咁耐咧，第一次咁夜仲逗留喺條街度啊！我哋八個月，差唔多成年咧，其實都係第2、第3次咁夜翻屋企。係啊，其實我哋真係呢一刻覺得自己好壞過海婷啊！你食翻支2支，我仲要食2支㗎3支。咁今日嘅 Lena 嘅 One Day Tour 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呢片咧，就記得 CLS 同埋記得 follow 埋 Lena 啦。佢嘅 IG 係無啦啦 dot Barista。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你想睇鯨魚過嚟嘅話咧，我覺得係 OK，因為呢度見到鯨魚嘅機率係好高。冇晒嘴，唔知。